未能聯繫上成員嘅家庭成員嘅話，請你係去到室內度進行呢一個嘅登記。未能聯繫上係去到室內度進行登記。安全住戶係喺我身後邊，安全住戶係喺我身後邊度進行登記㗎。各位，我哋呢度咧係進行人口登記嘅工作。如果你係清晰知道家庭成員安全戶咧，安全戶能聯繫上嘅，知道安全嘅，係請你喺我身後邊度進行登記。如果係未能聯繫上嘅話咧，係請你係去到我哋嘅室內學校入邊度進行登記。失聯失蹤人士，請你係去到我哋嘅學校入邊進行登記。